大家好，今日咧要同大家開封嘅咧就係高鐵隊長嘅嗰個生日禮物啊！即係咧，尋日同大家睇嗰條片咧，喺呢個香港西九龍站咧，高鐵7週年高鐵隊長派生日禮物嗰個嘅紀念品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開嚟睇下啦。咁係一個杯蓋嚟嘅。我記得我因為我唔係次次都有去，我上一次去嘅時候咧，應該係2年前度咧，就係派嗰個行李牌同埋濕紙巾咁樣。跟住佢有啲時候，我記得有一次好似係唔知復活節嗰啲就派啲朱古力蛋。我覺得嗰個就即係最唔好係嗰一次咯，因為佢嗰啲朱古力蛋係普通一啲朱古力復活蛋咧，咁佢冇嗰啲即係同地鐵相關嗰啲嘢喺度嘅。咁我覺得就嗰次係就我略為遜色一啲嘅。咁今次呢個咧就有翻個高鐵隊長咧，我就覺得幾好。我問過嗰度在場嗰啲工作人員咧，佢話今年係一款嘅紀念品咯，因為上一次係高鐵濕紙巾，不過高鐵濕紙巾我好似都冇高鐵隊長，係咁樣高速鐵路咁樣嘅，冇乜特別嘢啦個袋，silicone 嘅呢個杯蓋，我好詳細，佢呢個杯蓋同公仔個材料唔同都列明咗。咁就係一個怕醜嘅高鐵隊長啊，超搞笑嗰樣。睇下先，唔知點解對唔到焦，咁我擺遠少少佢。係啦，我覺得咧扮高鐵隊長公仔入邊嗰個人咧都幾落力嘅，次次咧跳舞啊嗰啲動作咧都做得好足。有啲公仔即係可能譬如喺第二個地方見到咧，就會好似冇乜喐動啊咁樣咧。但係我覺得通常so far見到唔淨係高鐵隊長啦，即係機鐵仔啊、鐵仔啊嗰啲公仔咧，入嗰個人跳舞都幾好睇。咁我覺得嗰啲通常場面都好開心啊，有佢哋喺度。唔知應該可以掹到出嚟嘅呢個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就我諗住攞去用，呢個應該可以塞翻入去。係啦，我遲啲再慢慢整翻入去，因為佢呢個係彈性嘅嘛，我撐大呢度就擺翻入去就 OK。咁樣係啦，咁今日咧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呢條影片。